我哋 MyFM 升級版黃公燦爛要非常之嚴肅討論一個關乎生死存亡嘅冇咁嚴重啦。呢個問題就係遺憾。有冇覺得你人生當中曾經試過諗過，如果當初冇犯下呢個錯誤，我而家人生可以係幾好呢？呢個問題我相信尹慧芬每一日都喺度諗嘅。如果當初佢可以努力啲去跳高，佢今日就唔使咁靠近個地下咯。點解你咁清楚我嘅？我真係覺得好遺憾啊！我想當年咧求學時期啊，點解放棄打籃球？有呢個打過籃球㗎？你講咗冇咩咁可能係嘛？有啊！嗰陣時咧，我真係希望自己可以高啦，咁樣喺屋企嘅房門咧就畫咗一個高度嘅，所以每日咧都向上跳。OK， 咁啊跳下應該過嚟2個月之後，覺得其實個效果冇咁明顯啦。再加上就開始爛啦，就放棄咗。如果唔係，我依家係6尺高嘅 model 嚟嘅，呢個人生中最大嘅遺憾咯。我人生中最大嘅遺憾咧，就應該會係人生，因為我其實我好中意玩音樂。係，我知你中意吹水啫，我唔知你中意吹歌喎。唔係，即係呢啲係冇，呢啲係冇，因為係咪？我人生當中我有一個比普通人係咪優異嘅一個咁樣嘅特徵，大家請睇下。大家請睇下。點解手指長就可以玩音樂㗎啦咩？錯，因為呢一個係一個天生異稟嘅一個象徵嚟。係。因為手指長嘅關係，所以其實彈鋼琴好方便。我好羨慕啲人咧係可以彈琴，我真係好羨慕嘅。點當初冇學琴咧你？因為當初我細個嘅時候，我爸我媽又冇乜理我哋啦。咁你自己中意咩就咩咯。但係嗰陣時又冇諗住學琴啦。跟住之後，我當初都諗住學打籃球，因為其實咧呢個都係天生異稟嘅一個好處嚟嘅。因為一隻手可以掌握一切嘅時候咧，嗰粒籃球會跟住你走嘅。但係我唔打籃球。但係我而家又唔識彈鋼琴。又唔識打籃球，其實我又覺得我嘅呢個異稟好嘥咯。講真，除咗冚人哋會方便啲之外，其實都冇乜用㗎咯。但係可以後天補救㗎嘛，依家仲嚟得切㗎嘛先。所以遺憾咧都有分2種嘅，一種係可以補救嘅遺憾，但係另一種遺憾係唔可以補救嘅。所以例如話可以補救嘅遺憾，我而家都仲可以學去彈鋼琴，最多唔係咁叻嘅啫。但係嗰啲唔可以補救嗰啲遺憾，就係除非佢着義肢。喂，着高踭鞋都得嘅，有6寸高㗎嘛，係咪先？你呢個程度應該係至少要加1-2尺咁樣先可以。我做高腳七啊，我做過啦。所以即係同大家可以分享咗我哋嘅遺憾之外，我都想聽下大家嘅遺憾係點樣㗎。係啦，不妨 call in 0395433366話俾我哋知啦。